你上完呢個網上採購大數據啊，咁你喺堂上有啲咩收穫咧？我覺得喺堂上面，我了解咗電商係一回乜嘢嘅事咯。由佢點樣喺阿里巴巴嗰度採購啦，點樣認識或者去 in-depth 咁樣去 study 嗰個供應商背後嘅資料啦，點樣去揀產品啦，點樣運用數據啦，去分析個市場有幾多 demand 啦。咁呢啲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新嘅知識，同埋係好有啟發性嘅咁樣咯。嗯，咁你覺得有啲咩人咧適合上呢個班對佢有幫助咧？我覺得每一個如果你想發展電商嘅生意，或者你係一個採購部嘅人啦，咁你都值得上嘅。你會知道，如果應該咁講，你會好有效率地去選擇你嘅產品，同埋去揾到一個可靠嘅供應商嘅知識咯。咁呢啲我覺得對於一個發展電商嘅人，或者一個採購部嘅經理咧，係一啲好關鍵嘅工具同埋技術嚟嘅。